今日咧，唔好意思，今日咧就食下嘢啦。咁啊，咁啱咧就行咗醫藥，咁啊買咗啲正嘢食。咁咧介紹，咁樣介紹呢一個 7-Eleven 嘅呢一個山椒芝士叉燒風味醬油飯。飯團啦，咁啊唔知好唔好食喎，咁啊就係咁嘅個包裝。喂，啱啱先行翻嚟，所以有啲攰。